2022年第12題，咁佢就俾咗 equation of circle 我哋啦 ，x 二次加 y 二次減154x 減128y 加224等於0。咁佢就話咧呢個圓形嘅 centre 就叫 G。咁我哋揾個 centre 出嚟先啦。咁啊背翻條式嘅啫。咁啊個 centre 咧，即係負 d over 2，負 e over 2。咁留心你個 d 咧就係、d 就係負154，e 咧就係負128。所以 A part 咧，我哋揾咗個 centre 咧，即係77同埋64啦。咁另外咧就俾咗個 coordinate of the points h 我哋。咁 A part 咧就係揾 the distance between G and H， 咁即係 distance formula 啦。咁就計到20。B part 就有個 moving points P 就喺個圓形上邊喐嘅。咁點喐法咧？就係要令到 GHP 係最大。咁我哋畫下出嚟啦。咁為咗方便我哋掌握下幅圖咧，咁個equation of circle 除咗揾到 centre 之外，都揾到 radius 嘅。咁我睇下個圓形個 radius 會係點先。咁條公式咧就係負 d over 2括2次加負 e over 2括2次減 f 啦。咁呢個代下條式咧就係77二次加64二次減224。咁個 radius 大約唔係大約係直係等於99啊。咁啊畫一畫幅圖出嚟睇下咩樣。個 centre 係 G 77、64啦，跟住有個 H 嗱 G 去到 H 係得20啫，咁應該咧就唔係 radius 嚟嘅，因為 radius 我哋初步計過係99嘛。仲有個圓形啦。個圓形嘅圓心就係個 G 啦。咁佢就想問我哋個 P 咧喺個 C， 即係個 P 點就會喺呢個圓形上面行嘅。咁行到幾時咧？個 GHP 就係最大咧，個三角形嘅面積。咁應該咧，佢係行到去90度角嘅時候咧，呢個三角形面積就係最大啦。點解咧？咁我畫多個俾你睇下。如果個 P 行到呢一點，而家行到呢一點，咁個三角形面積咧就係底乘以高除以啦。咁呢個高咧應該最高嘅時候就係伸直晒，即係 perpendicular 嘅時候。咁所以最大嘅面積咧就應該係 HGP 嘅時候咧，最大面積就係呢度 perpendicular 啦。好，所以 A part 咧 describe the geometric relationship between GH and GP。咁咧 GH 咧就應該係 perpendicular to GP 啦。跟住佢就話叫我哋揾個周界，呢個三角形嘅周界。咁我 HG 已經計咗啦，20啦。咁 radius 我哋可以計到啦，其實。跟住咁由於佢係 perpendicular，即係用 Pythagoras theorem，我哋可以計埋個 HP 出嚟啦。咁將佢加晒啦，三條邊加晒就周界啦。所以咧寫翻出嚟，寫翻個 PH 先啦，就係個 radius。就計到99。
咁然之後再用 Pythagoras theorem 就計個 pH 出嚟啦。最後呢，就計個周界啦，將3條邊加晒佢，答案就係220。